Hello，各位大家好啊！哇，咁快又嚟到呢個禮拜五啦，即係話咁快。而家大家聽緊呢，就係呢個八度空間，我哋大家嘅主持艾巴特啊。而今日就好高興，因為呢就請到一個好特別嘅嘉賓。Hello，大家好，我係 Kathy。Kathy 好啊！嗱，講起 Kathy 呢，就十分勁嘅。但係講佢幾猛料之前呢，我就首先想買少少廣告先啦。首先有咩廣告要買呢？廣告 A 呢，就係呢：如果大家聽呢個節目呢，即係隨時有嘢想發表嘅話呢，就歡迎大家首先可以去我 Facebook 啦。我 Facebook 呢就係呢個樂城 AM14308度空間度留言啦，或者呢直接呢就係 text 呢個 number， 呢個 number 呢就係626-263-0480。咁啊，譬如大家聽下有咩嘢想同我傾啊，或者想問啊 Kathy 啊，咁可以 text 個 number 嘅。咁順便咧，有位聽眾咧叫做 Olivia 咧，就想我同佢打聲招呼。咁我同你打聲招呼啦 ，Hello Olivia 同埋你個媽媽你好啊，晚安咁樣。咁好啦，入正題啦。咁啊，點解會請阿 Kathy 嚟咧？因為咧，我喺偶然嘅機會識到 Kathy 咧。咁啊，大家通常就寒暄幾句，你做咩㗎？咁樣佢一講出嚟，哇，先嚇一跳。然後再問深入去咧。有料，咁不如我就由阿 Kathy 去自己介紹下自己先啦。Hello， 我係 Kathy， 咁我係一個舞台劇嘅工作者啦。咁最主要嘅工作都係做導演、編劇。咁另外我係一個藝術節嘅策展人。咁多數都係會係即係致力係將即係尤其是係香港啊，即係亞洲嘅新進嘅藝術家帶去歐洲或者其他世界平台咁樣。哇！聽落都成件事都好難度高，好複雜喎。其實你點樣開始或者由咩嘢事件引發你做呢件事咧？係咪細個就有好濃厚嘅興趣咁咧？其實係真係細個就開始已經想做舞台劇㗎啦。我諗我應該係4-5年班嘅時候就已經開始涉獵，知道有舞台劇呢樣嘢。去到 Form 3嘅時候，即係但係 Form 3之前呢，我仲係想係做律師嘅。哦。咁跟住中3之後參加咗，即係喺香港參加咗中學嘅戲劇學會之後，有嗰陣時就開始問啊，然後就同自己講，我就去下定決心，我呢一世又要去做舞台劇。中3嗰啲舞台劇係咪扮棵樹啊嗰啲咁樣噶？當時即係我比較好彩，我唔使扮樹，都起碼有啲小角色做下。介唔介意？記唔記得係咩角色咧？仲記唔記得咧？我記得係一個戲裏邊去做旁觀者，做嗰啲去散播謠言嘅師奶。哇！咁細個就做師奶，即係話果然好戲啊！咁係咪嗰一下一試之後咧，就覺得哇好難忘咧呢個經驗，所以就愛上咗咁樣啊？呢個係其一啦。我諗我最大嘅轉捩點就係因為嗰陣時中學咧有得去演藝學院咧，嗰陣時係可以好平咁樣去睇演藝學院嘅舞台劇嘅。正啊！咁我記得嗰陣時中3、中4左右，我可以有得。我記得好似好平咁，啲5蚊、10蚊咁樣就去演藝學院睇咗一套音樂劇叫做《棒球狂想曲》。嗱，等嗰陣時幾錢食串魚蛋先？2-3蚊。哇！即係2串魚蛋就可以睇套劇咯，冇錯，勁喎，好嘢喎。係啊，咁所以我睇完之後覺得，哇！原來舞台劇個世界咁大，即係佢。係你可以將你自己想像嘅所有事情，你都可以擺喺個舞台裏邊，然後再呈現俾觀眾。即係我作為一個觀眾，我睇到嘅係好多唔同嘅事情可以發生喺個舞台劇上面。然後作為演員，就係好似你自己喺個舞台上面，再重新俾一個新嘅身份俾你，或者俾你再重新一次喺舞台上面去活出一個新嘅生活。咁所以令到我覺得原來即係可以有咁多可能性。所以亦都因為咁樣改變咗我，令到我更加知道自己，我真係好想喺呢一個地方度去做。但係我唔係淨係想做演員，我愛舞台劇，愛佢嘅全部咯。咁所以我就開始就有呢一個決定去做。所以就冇再諗住做律師啦，已經完全冇。所以我屋企人好唔開心。OK 啦，行出狀元啊嘛，好難講噶呢啲。咁你？唔係話做舞台劇就可以做舞台劇噶嘛？咁有啲咩嘢要學啊？有啲咩嘢嘅跳板你要行過呢？
中學嘅時候，盡可能就係因為嗰陣時喺中學期間有好多唔同嘅劇團，佢哋會有唔同嘅，例如喺暑假嘅時候佢哋會有戲劇營啊。咁例如學校當時嘅新域劇團，佢哋係會入中學去派一啲嘅演員或者導演入去中學咧去教我哋戲劇嘅。咁咁啱我間學校就有參加呢個計劃，咁所以我都有機會能夠即係當時能夠有一啲嘅戲劇培訓，然後去到中五記得中五考完會考之後就參加香港話劇團嘅戲劇培訓，咁就然後屋企人咧就好驚我想入演藝，咁所以咧就將我送過去美國讀書啦。咁仲正，呢邊更多培訓。咁但係因為其實你唔需要喺呢邊咧，就個自由度就係你唔需要一定係 major theatre， 你可以係 major 之餘，你有好多 minor 你可以選擇噶嘛。咁所以嗰陣時我就選擇咗去 minor theatre。咁因為咁樣，因為唔單止喺香港接受戲劇訓練啦，咁嚟到呢度嘅時候，打開咗我對西方戲劇嗰個認知，咁就整個大門都打開啦。咁所以就哇！真係完全看見嘅世界就從此唔一樣啦。咁喺呢邊參加戲劇喺大學嘅時候，咁佢哋就會有啲課堂裏邊就有啲組織同埋有啲嗰啲 homework 咁俾你做，咁你就可以去演咁樣樣。嗯，哇！聽落都好好玩喎。我細個讀書嗰陣時咧，即係睇下你入咩學校，即係最怕入錯校。你間學校就好，我覺得幾好彩嘅，咁多嘢演藝嗰啲咧。我間學校好低 B 嘅，男仔就係打波嘅啫，即係除咗打波之外咩都唔識，搞到我如果早啲入去學演藝嘅話，咪可以同你對手戲咁樣咯，係咪先？唔係嘅，打波嘅話，你可以即係喺個傳球嘅方向，你可以學識咗點樣同個對手give and take。其實呢樣嘢都可能對你嚟講都可以攞嚟擺喺個戲喺你嘅演戲上面嘅。哇！呢啲係深入嘅 theory 嚟咯，已經 give and take 喎咁樣。咁除咗呢個 give and take 咁樣，有啲乜嘢你覺得學咗又好有趣又好有用咁樣嘅咧？暫時。我覺得喺學習或者喺個戲劇培訓裏邊，對我人生最大幫助嘅係我點樣去學習點樣喺呢個世界或者呢個社會裏邊，我學習點樣去 observe 去睇呢個世界咯。冇錯。因為即係戲劇係關於人，關於呢個世界，咁所以其實亦都讓我打開咗去點樣去開始將我嘅眼光放喺人民關懷上面，咁以至到影響我日後點樣去寫劇本啊，或者點樣去 train 我嘅學生啊，同埋點樣學做一個人啊，最緊要。呢樣真係最緊要。我以前咧好迷古龍小説嘅，咁古龍講一句嘢咧就係話咧，啲情節咧其實講嚟講去都嗰啲情節，但係人咧就永遠係最吸引同埋永遠係變化嗰樣嘢。咁啊，轉個頭翻嚟咧，我哋就分享下阿 Kathy 以前嘅作品先，好精彩㗎嚇，咁啊聽首歌先，首歌咧就係謝安琪嘅50-50，轉頭翻嚟繼續傾。